今日週末咧，CEO 咧帶大家嚟到麗思試下呢個魔法下午茶嘅，咁啊有請 Irene 介紹。咁咧，大家睇到咧，佢個樣好可愛啦。咁我呢個咧係我哋嘅聖誕下午茶嚟嘅。好榮幸咧，我哋同史大夫 Steiff 啦，係一個德國嘅著名做啤啤熊嘅毛絨品牌啦，一齊做嘅。呢個咧有140毫子嘅喎。因為呢個品牌咧，佢全部都用手工做嘅，每一個公仔就算咩 size 都好，就係大細都要10秒工序嘅。咁我哋用手工嘅，全部都係手工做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可以證明係佢品牌嘅咧？就係佢耳仔上面有一個呢個眼仔，係啦。咁佢咧，佢詮釋呢個品牌咧，師傅當時睇到呢個合作嘅機會咧，佢就打啤啤熊做一個瞓覺豬嘅，好爽嘅，因為佢好鬆軟啦，咁一個小 BB 嘅。咁其實佢係兩個唔同口味嘅呢個。兩個，我見咧呢個盒咧都係好特別嘅喎。係啊，佢好似個禮物盒，因為佢係魔法盒咁樣樣啦，所以咧而且外邊係我哋麗思藍獨有嘅顏色啦。所以咧，你睇到之後咧，佢好似個舞台咁樣，上面咧一路咁轉住，食得幾好開心咯。即係為咗呢個聖誕節咧，呢個下午茶我哋仲有嘢飲嘅，係特別調咗2杯，一個熱嘅咧，一個凍嘅啦。咁樣大家可以睇到係非常之哇好方嘅，咁咧就都可以去揀啦。小朋友又可以好中意呢啲咁 creamy 嘅嘢，係咯。所以下午茶快啲約上嚟嘅。除咗可以上下午茶，即仲可以同李想當時打卡㗎，係啊，佢第一次嚟廣州，所以大家唔好錯過。但係跟住 CEO 嘅步伐，跟住去打卡點打卡。Do, re mi, it's Christmas Day, love me baby. Do, re mi, it's Christmas Day with you baby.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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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